今日嚟到邊度食嘢啊？今日嚟到荃灣路德圍嘅山西都上面食嘢。呢個係麻辣豬軟骨，上面有啲蒜，幾香，麻麻辣辣咁咯。呢個係麻辣大腸，雖然佢個名叫麻辣，但係佢完全都冇麻辣嘅味。我估佢係俾錯我啦。呢個係主角刀削麵，佢俾咗羹蔥花我，幾香嘅。然之後個湯底呢，有少少鹹，啲麵幾有咬口。媽咪要咗碗豬大腸雲吞刀削麵。有少少油脂嘅呢個。肥個包先嚟啦！我想講咧，呢個湯底咧好野味啊，呢個鹹，呢個好甜。今日食完山西刀削麵，係時候要俾分啦。我哋坐嗰張台都幾乾淨，筷子都冇油漬，所以衛生程度我俾4分。今日叫嘅嘢食就好似豬大腸、刀削麵，甚至乎係檸檬茶，我覺得都唔錯，俾4.5分。服務方面，我覺得佢哋都幾 nice，冇乜架子，所以我會俾4分。今集吃貨高中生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CLSS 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